中意嘅數，數3分鐘，將呢個化簡做最簡嘅形式 simplest form。OK， 呢個開方54嗱，54同125呢，就你諗下約唔約到先啊？最簡單攞個計數機撳一撳啦，54、125啊，約唔到啊！嗱，約唔到呢，都唔緊要嘅。你睇下佢有冇啲數你可以呢做手腳啦嚇。最簡單，將個開方分做兩邊啦，上下。咁然後乘呢，分母一模一樣嘅，不過要上下一樣嘅。咁呢兩個呢，你就可以變咗做咩呢？變咗係125嚟㗎啦。咁即係話你下一步呢，呢個就係125嚟㗎啦。OK。咁54乘125呢，你就可以變咗呢開方呢。6750，咁你寫出嚟呢，就冇乜意思啊！你寫6750嚇，咁所以我哋就唔會咁樣寫㗎啦，即係咁樣寫我哋唔會，因為之後你都會化落去。咁我哋會將呢個125呢變成一啲有平方數 square number，25乘5呢，就應該係125嚟嘅。咁54我哋都可以化做一個 square number 嘅，就係9乘6啦。所以我哋可以化做呢9乘6乘25再乘5。咁當呢個帶咗帽呢，呢個係3嚟嘅；呢個帶咗個開方呢，呢個就係5嚟嘅。咁呢個6同5冇得搞啦，我哋就會變咗30。咁所以答案呢，就3同25呢，抽個3同5就抽咗出嚟啦，即係變咗開方30，呢就15 over 125啦。咁你撳機啦。咁大家都係5嘅倍數啦，所以你變咗3開方30 over 呢25嚟嘅，因為你除5，呢個除5就25啦。OK，咁下一條片呢，我就會講下呢條點做。